好啦，今朝一早翻嚟咧，咁大家都非常之忙碌啦，因為我哋後生呢一部咧就有部6系啦。咁車主揾我哋嘅原因咧，就係之前咧喺坊間出邊咧做咗一啲 PPF， 咁 PPF 咧黐咗大概6年㗎啦。咁發覺咧架車點解會又唔識修復啦，又好容易花啦，甚至有呢個龜裂嘅情況。咁我哋而家即刻睇睇嘅。其實我哋睇到咧，其實張膜咧其實變晒質㗎啦，你見到係黃撳撳之餘咧，其實搣出嚟咧好似薯片水啦。同時而家咧我哋用緊好熱嘅熱水啦，搣一搣啦，睇下有冇機會搣到啦。因為始終咧佢而家搣出嚟咧好有有啲好似薯片水咁樣啊。咁甚至咧佢係直情有啲膠水分離嘅。咁你搣出嚟咧係咁樣一塊塊仔，係啦。咁我哋再可以睇下個情況係點先，有幾惡劣。咁我哋喺後邊先，阿寶哥都好努力咁幫手搣緊。你見到咧，其實搣嘅狀況咧係一條條咁搣，其實咧可能都係搣到懷疑人生㗎啦，我哋會嗱。咁其實做 PPF 咧嘅好處係當然大家都知㗎啦，其實將 protect 到個石仔彈花啊等等嘅問題。但係咧，其實好多車主咧都會忽略咗一點咧，其實揀優質嘅物料係好緊要嘅。如果你揀啲劣質物料咧，可能去到6年其實根本上頂唔順，咁後續嘅成本咧就係搣膜嘅成本就非常之高。咁喺揀膜之前咧，我哋都要考慮到咧，要揀翻啲優質啲啦。咁我哋用 FineUp 嘅 PPF 啦，咁就係美國生產、美國品牌，係啦，咁嘅 quality 會好少少嘅。如果你見到有呢個情況咧，我哋可以分享一個經驗啦。你會見到咧，如果頭冚呢度係啦，點樣可以為之呢張膜咧係到期咧？其實咧，我哋有個試驗，將個手指甲咁樣慢慢撳一撳。你見到有條痕咧，佢唔識修復咧，其實呢張膜係到晒期啦，有機會係膠水分離添，係啦，咁所以預先睇下個狀況，如果你見到有少少變化咯，張膜咧冇咁清啊，比較朦咧嘅時候咧，其實要開始諗下，使唔使更換或者更換一個新嘅膜啦。咁所以今次車主咧雖然係遲咗，但係咧我哋都會把握時間啦，同佢搣過晒啦，然後做翻呢個 FineUp PPF 嘅。我哋而家趕住做嘢先，咁到時咧再有啲 update 咧可以喺 social media 再見大家。